可以問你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啊？啊？那沒什麼啦。有啲好尷尬呢個問題喎。好尷尬啊！恭喜發財嚇！聽不懂啊？好，謝謝啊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係我村花啊，專門研究村落方言嘅一朵金花。咁上一期咧，我哋喺三華村呢度咧就發掘咗好玩方言鏟水。嗱，我今日已經夠晒鏟水噶啦。今日咧就繼續留喺三華村呢度，繼續發掘一啲新奇趣又好玩嘅方言。今期又會係邊一個令你意想唔到嘅方言呢？我哋一齊去睇睇 ，Go Go Go！ 你好，我可唔可以採訪一下你啊？我想問下你知唔知道甩劑係咩意思咧？唔知個，我冇揾到你。阿姨你好啊，我想問問你知唔知咩叫做甩劑啊？聽不懂啊？唔係好清楚啊，未聽過啊。甩劑啊，未聽過啊，未聽過呢個詞。唔係好想回答呢個問題喎。點解咧？呢個問題有啲好尷尬呢個問題喎。好尷尬啊！可能甩劑你理解嘅同我理解嘅唔一樣喎。騎上我心愛的小摩托，它永遠不會。哎呀，你女嚇親我啦！我歌都未唱完啊！想請問下你咧，知唔知咩叫甩劑啊？甩劑啊？係啊。我啦，你啊，國爺坐喺度問下國爺啦。係喎，國爺喺嗰邊，唔該晒你咁。國爺你好啊！你好，又係我啊！準備煮飯啊？係啦，準備煮飯。哦，今日咧我又要嚟請教下你啦，想問問你咩叫甩劑？甩劑係呢啲好老土、好傳統嘅講法啦。我自細到大咧，就係對一啲事物感興趣，或者對咩啲玩具好適合玩，或者係同啲人去邊度旅遊玩得好開心，咁就叫甩劑。哦，即係好 happy、好過癮咁嘅意思啦，係嘛？咁啊呢個都係我哋嘅三華村嘅話嚟嘅，係嘛？三華村就係咁講，上下三村都係咁講嘅。哦，咁即係舊陣時咁講啊，定係依家都會咁講啊？自細到大到依家都係咁講。哦，咁係嘛？好，咁清楚啦。國爺，你今日甩唔甩劑啊？甩劑。呢個可唔可以送俾我啊？我都想甩劑下。係可以嘅。啊，多謝你啊，國爺。想要咪攞啦。多謝你啊，國爺。好，唔該晒。其實方言呢家嘢咧，除咗係語言藝術嘅體現之外咧，仲係呢個地方嘅文化體現。我相信咧，只要講起自己嘅家鄉方言咧，總會有幾個令你好甩劑嘅詞句。今期節目就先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